好嗱，我哋今日做咗8段咁第2式嘅手嚇。一開始咧，第1式完咗，未教腳嘅，隻手好似兜水咁樣，放鬆隻手兜水，跟住交叉手，手腕搭手腕。出邊嗰隻手係7字，用力將3隻手指收埋，有個 Y 字喺度。入邊嗰隻手5隻手指都要收埋，然後出邊隻手一反完之後咧，係你個手板向出，將大手臂、小手臂夾埋嚟，兩隻手係打橫夾實咗，打橫咗，手踭向旁邊，跟住7字嗰隻手推出去，虎口張開，手指盡量咬入嚟，擺完之後隻手係直嘅。手指向天嘅，唔係斜，要用力咬埋。另外嗰隻手拉開，左右拉開。完成咗之後，攤翻開兩隻手，放鬆晒啲手指啦。攤翻開兩隻手，喺下邊再畫個圈上翻嚟。今次輪到右手喺出邊，出邊隻手係7字，收3隻手指；入邊隻手係收5隻手指。反咗個7字手先，手板向大手臂、小手臂夾埋，跟住然後個7字手推出去，手指要向自己身體方向搞。搞完之後做晒啦，照一照鏡，呢個位要平，唔要呢個樣，唔要呢啲樣，唔要呢啲樣，成隻手平，望落去兩隻手係對稱平。呢個係第一個。然後我哋做咗一個按摩嘅動作，兩隻手相搭啦，虎口相搭。翻嚟個肚臍個位，起點係將你個手心撳住肚臍，跟住將兩隻手向下低個肚臍以下啦。我哋會微好似鎖少少門咁，但少少鬆開，跟住向右邊轉，呢個叫順時針。一路轉嘅時候留意膝頭哥唔好離，拉鏈位一路轉腰，拉鏈位對正塊鏡淨係轉條腰好啦。一路條腰向右轉，手向右搓上嚟。當隻手翻嚟，中間係望翻正塊嘅，然後轉去左邊落翻嚟。當佢落到最低點，中間係望翻塊嘅，逆時針轉左邊，膝頭哥唔喐嘅，拉鏈位一直唔喐嘅，條腰轉咗過嚟，去到最高點係啱啱好對住塊嘅，再轉去右邊搓翻上嚟。呢個係第2個要練嘅。第3個做弓步，左邊喺前面係左弓步。前面腳尖對正，後面腳尖45度，前面隻腳一直唔喐，個弓嘅角度唔喐。而家擺好弓步，條腰對翻正前面隻腳嘅方向。我哋淨係後邊隻腳收隻腳踭埋，後邊隻腳一喐，轉腰過嚟，45度就夠啦。45度之後，你後邊隻腳打橫。跟住，然後後邊隻腳硬翻你隻腳踭出去翻45度，條腰轉翻正，條腰轉去45度，收腳踭，硬腳踭，吸氣，呼氣，做完左腳做右腳，弓步即係前面隻腳只隻曲嘅，後邊隻腳45度，條腰一開始係對正。前面嗰個腳係唔會再喐㗎啦，淨係喐後邊嘅腳，收隻腳踭埋嚟，吸，呼，腳同腰係同步去喐，腳同腰係一齊，翻嚟吸，轉翻正。